我想喊添。你有冇一刻諗過放棄啊？其實呢6年裏面，真係放棄嘅話就冇嘅，但係你話覺得好難捱嘅話，咁一定有嘅。係第3年開始，我哋就去 move on 一個新嘅 step，就係開一個 Moco 一個實體店啦。咁係一個大嘅 step，所有嘢都係開支咯，係你要 feel 到壓力啦。跟住然之後再嚟就係分展啦。分展開始咧，頭嗰段時間咧係我哋冇人識啦，咁就會俾人好似我覺得咩嚟㗎咁樣。其實真係會都幾唔開心同埋幾玻璃心態嘅。但慢慢我哋去改進，發現即係究竟我哋自己有咩問題啊？咁慢慢去改進之後，越嚟越好啦。我諗我應該呢6年裏面最難、最唔開心嘅事，應該同你呢段時間都係差唔多。最記得係我哋做分展嘅時候，尤其是頭1、2、3次嘅時候，當其他鋪頭啲人係排隊買戒指嘅時候，但係我哋係要好特別、好用力去邀請坐低我哋鋪頭嘅時候係最難咯。跟住我哋開喺 Moco 嗰度啦，做咗好多唔同，試咗好多唔同嘅嘢啦。因為一開頭一定係好雄心壯志嘅。咁啊，當你好有信心做，但係原來個效果係不如理想嘅時候，真係好心灰嘅。跟住嗰陣時心灰到，我諗我哋應該大家都 feel 到嘅，但係我哋應該冇講出嚟。我真唔敢講啊，好難捱啊！嗰種心酸係，你一講出嚟，可能大家都崩潰，唔會再繼續落去嘅。我諗我哋兩個都係支持型嚟嘅，所以我哋繼續努力。我想喊添。咁我覺得當中我哋兩個即係互相鼓勵，同埋依家 keep 住我哋每個禮拜都會去 fine tune 下，究竟喺宣傳策略或者一啲款啊各方面有咩問題之後咧，我覺得係我哋慢慢逐步係越嚟越好，同埋真係好開心係一樣嘢係，我慢慢啲客咧係 feel 到我哋嗰種 service， 佢係會 refer 一啲客俾我哋，已經開始係由客 refer， 跟住佢再 refer 俾人咧，我 feel 到嗰下好似開始就嚟成功，得快啊！做生意真係好難咯，係啊，真係兩個真係太過信心滿滿啦！一開頭嘅時候，咁啊發現原來做生意真係唔容易咯。好多謝你都唔放棄，都係，同埋你多謝你鞭策我，真係㗎，我會比較一個冇咁執行力冇咁高嘅人，係，我哋兩個性格好唔同。我係做嘢嘅人，你係藝術細胞嘅人，咁所以我哋兩個係互補長短嘅。我哋繼續努力。